有好多頂級嘅美女都係好窮嘅，你知唔知點解？頂級美女即係最靚嗰批女仔，佢越靚，佢個自尊心就越強，跟住佢係唔肯受委屈嘅。咁有錢嘅男人嗰班闊佬係點諗啊？佢揾個女朋友喺埋一齊，佢係想要個女人，即係呢個頂美去服侍佢，去氹佢開心。咁好多頂美因為自尊心強，佢放唔低個面子，放唔低架子，佢唔肯受委屈，所以佢得到嘅結果都係比較少嘅。反而有好多富婆個長相係相對冇咁靚，但係都靚靚地嚇，小美啦。好多富婆係小美女，因為嗰班小美女佢自尊心冇咁強，佢肯將自己嘅姿態放低啲，去提供情緒價值，去氹個有錢佬開心，所以佢攞到嘅結果就大。小美就暴富，頂美好多冇小美咁富，呢個就係根本原因。